上次我喺歐力度又係唔見咗個老婆，今次喺無印度又唔見咗個老婆，去咗邊啊？500 yen 喎，我買嚟屋企着都抵喎。呢個都靚喎，你望下。係咯，佢用咗拼布喎。喺後邊都唔同嘅喎。呢個手套點解咁平咧？知唔知幾錢啊？你哋49 yen 49 yen 2個幾？呢個咧好似係好有人氣啊！喺日本度，因為我哋行過其他無印咧，都成日見到係冇貨。呢個 Aeon Mall 咧，亦都係關西最大級嘅 Aeon Mall 嚟嘅。呢個 Aeon 竟然有望標喎！喂，竟然喺呢個 Aeon 度有 Disney Store 喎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oyo。喂，我哋今日喺邊呢？我哋今日嚟咗全世界最大嘅無印良品。全世界最大啊！冇諗過竟然喺日本奈良呢邊呢，就會有一間全世界最大嘅無印良品喺度咯。呢間無印良品，我哋一直好想嚟㗎啦。雖然佢都今年年頭開啦，但係我哋一直都想嚟呢，但係就因為都安排唔到過嚟啦。因為喺奈良嗰邊。咁呢間無印良品入邊呢，佢係有中古嘅家具賣嘅喎，同埋有限定商品買。呢間奈良咧嘅位置咧，佢就比較偏遠啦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大家係喺奈良市中心坐車過嚟咧，係要個幾鐘頭先嚟到嘅。所以我覺得自駕遊比較適合。一入到嚟無印咧，左手邊呢個區咧就係賣好多嗰啲 remuji 啦，即係咧佢回收咗啲布之後咧，就再整過嚟賣嘅。Yoyo 又而家喺度睇緊衫啊，有冇睇啱啊？暫時冇啊。佢呢個區域咧係賣好多嗰啲藍染咁樣㗎。同埋佢咧分咗顏色區域嘅，我見到有深藍啊、黑色咁係咪？係啊，分晒喎。佢呢啲咧係數量限定，你睇下，990 yen 50幾蚊就有咯。但係呢啲牛仔褲啦，你睇下990 yen，不過佢原價我見到係1990。哇！呢啲 T 都抵喎，你睇下500 yen 喎，我買嚟屋企着都抵喎。不過佢用料咧就好薄嘅。呢個都靚喎，你望下。係咯，佢用咗拼布喎。喺後邊都唔同嘅喎。咦係喎，但係呢個幾錢啊？但係呢個要6990喎。係啊，要6990。佢整到好似恤衫咁喎。幾特別喎，我覺得個貨。都係喎。呢一邊係咁㗎。係喎。好靚喎呢個袋，同埋我見佢唔算話。佢唔似二手咯，其實。似喎呢個。可以考慮一下喎。係咯，得翻最後一個咋。咁係咪要買啦？喂，邊個話得翻最後一個啊？原來喺呢度啊，有好多款㗎。成堆你睇下，全部唔同嘅個拼布。係啊，幾靚喎真係。咁要慢慢喺度揀喎你。佢每個 pattern 都唔同㗎，有深係色喎。你睇下佢見到個啡色嘅袋又發晒光啦。我最中意嘅深係色啊！仲要咁多隻色揀，點揀啊？好靚喎，我覺得。買晒佢。嚇？邊隻色好？我覺得好似藍色襯啲喎。係咪藍色咧？拼得靚，係啊，出啲啲色稱得。藍跟住黑白格，仲有藍色間條。係咪啊？我覺得呢款靚過呢款喎。呢個我覺得爭啲。呢個爭啲。都靚嘅，但係藍色靚啲。佢好似啲顏色冇咁出咯，我覺得。睇下先，睇下先。你已經攞埋個袋落架車度啦。我想話呢啲係我中意嘅 style 啊。係喎，呢個格仔都幾靚喎。同埋佢呢度咧係長啲嘅塊布，3990 yen。我呢個200蚊鬆啲都可以喎呢件。好多隻色揀啊！同埋嗰啲布咧係睇唔出係二手嘅咯。係啊，幾靚喎！想話。好，買埋佢。喂，試上身啦喎。好唔好睇啊？好似都幾襯今日個 look。係咪啊？呢個會最長啲，有個 layer 喺度。喂呀，你唔好遲行下啫嘛。買啦。好靚喎，咁樣襯都。你睇下，仲有其他呢啲款啊嗱，全部咧都係得一件嘅啫，佢唔會有另一件同款。跟住側邊呢度咧就係有啲二手嘅書啦，佢都放喺度賣嘅。其實佢有啲書咧都唔係話好新淨，但係有啲咧係會比較新嘅，即係如果你睇啱嘅話，就要自己揀下啦。二手嘅書咧，全部都係300 yen。呢啲台咧，就好似以前返學哦。喂，坐喺度做乜嘢？扮學生。唉，上堂啦，我哋。呢個區域咧，佢主要咧都係買啲中古嘅家品啊。咁呢啲木台咧都係二手嘅，但係咧，我見有啲人咧都係會中意呢啲有使用過痕跡呢啲嘅。嗱，呢啲台凳咧就係5990 yen 啦，同埋3990 yen。我哋應該買張凳咧，放喺玄關着鞋喎。唔係嘛，玄關放唔落啦。哇，呢個咁嘅貴，29.9萬啊，16,000蚊喎。都係唔係好啱我 style。呢個風扇唔知你大家有冇見過啦？之前咧係好 hit 嘅，跟住之後咧我買咗個啦，
一啲都唔好用咯。佢每次掹咗個插頭之後咧，再插翻落去咧，個風扇咧要咁樣自轉一圈咧，先至可以較大細風咯，勁麻煩咯，同埋一啲都唔涼咯。呢邊咧就係有啲呢個日文咧就寫住 Wakeari 咧，呢個咧就即係代表佢本身嗰啲商品咧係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可能佢有啲污糟啊、啲瑕疵，整得唔夠完美咧，佢就會有額外嘅85折啦。嗱，呢啲都係啦，全部咧佢都係因為放咗喺度，佢覺得唔完美咧，所以咧佢就有85折啊呢邊。喂，我啱啱影完嘢喎，跟住之後唔見咗 Yoyo 嘅。上次我喺歐力度又係唔見咗個老婆，今次喺無印度又唔見咗個老婆，去咗邊啊？周圍都唔見喎。頂，原來佢又去睇翻頭先嗰個袋咯。你睇下，喂，原來你喺度啊？你又喺度啊？你究竟係咪想買晒翻去啊？因為真係好靚啊啲款，全部都係獨一無二得一款嘅啫喎。係啊，款款都好靚啊！我諗緊點樣襯衫好呢度。咁點算啊？我哋而家咧先企喺紅色嗰個位嗰度。跟住仲要一路再行過去，我哋搞咁耐仲喺度就係因為佢喺度睇個袋。跟住到呢邊呢，其實佢就同一般無印賣嘅一樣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唔特別去介紹呢一度啦。買床單我哋要。其實我哋今次嚟呢，都係最主要都係想買床單嘅。點解嚟奈良先買？當順便行下嘛。係啊，多聽會多啲款。係咯。買邊褲好啊？喂，呢個我認得喎，你套睡衣喎，上次 Miluku 攞嚟咬嗰套睡衣款喎，我哋揾到特價區喎。呢啲都 OK 喎，呢色啡色深係我要。要啡色。係深係。2990。最後咧決定買咗呢兩個枕頭套。係。跟住買咗呢個被袋，同埋一個正式嘅床單。最後冇揀到減價嘅。就係呢款喎，幾靚喎。係咯。呢隻啡嘅格仔都幾靚喎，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有啲小朋友嘅書啦，同埋咧有啲小朋友玩嘅地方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個老婆去 shopping 啦，個老公又陪小朋友喺度玩咧 ，perfect。呢個包包咧之前咧係缺貨㗎，但係咧而家已經翻齊晒，連埋配埋呢條繩咧，仲有個小包，幾靚，細個型到爆。裝咩好咧？裝包紙巾，電話都裝唔到。呢個手套。點解咁平咧？知唔知幾錢啊？你哋49 yen 49 yen 2個幾？係啊，呢啲我哋帶住整嗰啲植物噶嘛，應該係咪盆栽？係啦，或者嗰啲勞作手套。49 yen 仲好平，仲好靚喎，好多隻色膽喎又。呢邊咧就係無印嘅文具區域啊！哇，都幾大喎，好空曠喎。呢度有啲印仔玩喎，好靚喎。奈良嚟㗎？係啊。奈良喎。係咯。哇，好靚喎！有鹿喎。呢個成隻狗咁嘅。馬哈鹿嚟㗎。哇，好靚喎！仲可以學埋50音添。哇，又有得玩，又有得學嘢。咦，原來隔離呢邊唔同㗎喎，仲有英文字，跟住仲有其他唔同嘅圖案啦。啊，仲有溫泉嘅圖案啦，男仔女仔啊。你呢度睇緊啲咩布啊？幾靚喎！呢啲布好特別喎。好色彩繽紛，好似出邊冇見過喎。係啊，睇幾錢先？49,000。嚇！咪印錯價錢啦，4萬幾 yen，差唔多5萬 yen 咯，就咁放喺度啫喎，好特別喎。無印呢度咧就有間 cafe 嘅，我哋行到咁上下咧，肚餓諗住食嘢啦，但係佢點知咧原來得2個熟食，其他咧就係甜品同埋飲品啦。呢間 cafe 咧就唔係好大嘅，就我諗大概有20個位度嘅啫。我就叫咗呢個便當，有魚、炸雞同埋有蛋，跟住叫杯焙茶 latte。人哋嚟呢度食甜品飲嘢，我哋就喺度食正餐。咁喺 cafe 側邊咧都有書店啦，嗱有啲雜誌啊，有啲漫畫啊，好得意喎，成個熱狗咁嘅喎嚇。嗯，唔得意。唔係啊，最得意係有達摩同埋招財貓啊！咁長嘅隻達摩，成隻狗咁嘅。好得意喎，未見過喎真係。呢度仲有美濃燒嘅碗啊，大大細細都有。美濃燒咧就係日本製嘅。呢個咧保溫嘅水樽咧，無印咧都幾出名嘅，因為咧佢可以放個水樽入去咧，你平時凍飲咧攞出街之後咧就好快唔凍啦，咁你放咗落去之後咧就會可以 keep 到個溫度凍啲。但我想話咧呢嚿嘢咁重，邊個會攞出街啊？
呢個呢，就係嗰啲房間噴霧啦，香港都有嘅。不過呢，最出名嗰隻呢，睡眠嗰隻呢，就冇晒啦。而家呢，得翻呢啲味，呢啲味呢，係香港都有，但睡眠嗰隻呢，係淨係得日本先有。Yoyo 喺度玩緊喎，我呢度做咩唱歌啊你？你對住個喇叭唱歌喎？咩人哋我哋自己喺度聞㗎。喂，都幾好喎！平時呢，我哋呢啲呢，只可以打開蓋咁樣聞呢。而家呢啲呢，可以喺度擠擠擠，跟住就可以喺度聞到咩味。呢度呢，仲有呢間店嘅限定喎，就係呢個乳駝米5kg 喎。你會唔會咁樣抽翻去啊？7350 yen，我記得你同我講過話，你哋會過嚟買米托翻去嘅喎。呢邊呢，就係嘢食嘅區域啦。咁啊，同普通無印嘅都係一樣嘅。呢期最新嘅呢，就係呢個白桃啊，白桃呢啲蛋糕，呢個焙茶啦，好耐冇見喎。之前飲過勁好飲咯，唔得要買翻包先。呢度呢，仲有款薑圓限定嘅，呢個呢，就係拉麵味噌味，應該淨係得呢個先係限定。呢兩個係其他店都有。呢包粟米湯美山牛乳好似好正喎。佢話就算就咁凍食咧，都好好食喎。呢個我俾佢封面燒到啊！無印呢個線香座啊，每次行過咧都係冇貨。今次嚟到呢間都仍然係冇貨。呢個咧好似係好有人氣啊，喺日本度。因為我哋行過其他無印咧，都成日見到係冇貨。咁佢最特別咧就係咧，佢放支香喺度燒咧，咁佢啲香咧就會滴落去入邊嘅，就唔會滴到成台都係咯。同埋最緊要係咩咧？佢日本製㗎。香港好似冇㗎，大家如果見到有嘅話，可以買過嚟試下。呢隻鹿咧係呢間店限定㗎。唔知你哋啱唔啱咧？鹿仔啊！小朋友可能會啱。好開心啊！終於行完無印啦。其實呢個無印咧係屬於 Aeon Mall 入邊嘅，咁呢個 Aeon Mall 咧，佢呢一個區咧係新開嘅，咁呢個 Aeon Mall 咧亦都係關西最大級嘅 Aeon Mall 嚟嘅。我哋轉頭咧都會同大家好快咁兜個圈。咁首先而家咧，我哋就要過去前面嗰間 Workman Colors 嗰度咧，因為話想行下喎。睇下有冇嘢啱先。Workman 呢間店咧，其實都係有啲似 Uniqlo 嗰啲咁嘅感覺，都係幾千 yen 咧就有啲衫啊、褲啊或者鞋啊。喂，呢條工人褲幾型喎！好長喎，摺腳嘅咩？我哋會後邊仲有個包包喺度。但係只係2900 yen，即係百幾蚊條褲。係啊，唔啱行係嘛？唔啱行，啲褲麻麻地。我哋而家咧就要過去 Aeon 嗰度啦。咁咧雖然咧就咁眼望咧係望到咧，但係都係揸車過去會方便啲。好期待啊！係咪真係咁大咧？裏邊有咩鋪頭咧 ？Aeon Mall 咧就喺呢度啦。由停車場一入嚟咧，就見到2樓呢度咧就有間 loft 喺度啦。好多人喺呢間 loft 度咧揀緊呢啲貼紙喎，係咪黐起啲篋度呢啲貼紙？幾得意喎！喂，有達摩啊！咦係喎，有達摩喎！招財貓啊！達摩同招財貓都有喎，你係咪要買啊咁？我而家睇下先。你哋睇下幾多人，咁多人喺度揀貼紙喎！我見到好多人喺度睇貼紙，我自己都忍唔住買5張貼紙。佢買3張咧就送1張嘅，但係最搞笑咧，個個都冇問佢幾錢，佢又冇寫幾錢喎。係咯，啲人就咁揀完咧就攞去俾錢咯。係咯，原來好多人中意買呢啲貼紙喎，原來。我自己都被笑到，唉！其實呢間店咧喺日本好多商場入邊都會有啦，佢入邊咧有賣衫啊，賣啲家品啊，有賣飾物啊。呢間咧都有好多髮飾啊、耳環啊、頸鏈賣咯，同埋價錢都係好平咯，都係330 yen。哇，好平喎！嗯，都幾多款㗎你睇下啲髮夾。呢度仲有帽子屋啊！哇，門口放一啲3折半價嘅帽出嚟。呢度咧仲有鄉下屋啊！嗱，鄉下屋我之前介紹過啦，佢係有好多日本製嘅物喺度嘅。而家買一對都4折喎，咩料啊？已經9月㗎喎，仲咁平嘅。之前係咪？之前要買2對先有嘛？蝴蝶結幾靚噃，仲要係齊色喎都叫做。係喎，喂，1210仲要4折喎，20幾蚊又買到對咯喎。我見到一對有興趣。仲有深深款喎，你係咪呢對有興趣啊？我唔中意隻心，我中意大心。喂，有花花。花花得翻一隻色啫喎。嗯，粉紅色好難襯噃，師傅。咦，你係咪買襪啊？喂，我睇緊喎。 4折真係好抵喎！嗰啲款幾特別喎啲款。啲拼款喎。係啊，1540 yen。4折唔使睇價錢啦。哇！Chris 咁有錢。1540 yen，600 yen 30幾蚊對咋。我想話呢個商場真係好大，你睇下嗱，有3層，
3層，跟住呢邊咧仲要係轉彎，因為見唔到。我哋頭先咧就喺呢邊行嚟嘅，跟住我身後邊呢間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？佢係專係賣啲咧飾物啊、女裝嗰啲戒指啊、耳環啊，全部都好平咯。你睇下啲耳環都係330 yen。嗱，你記住啦，呢個日文字 Piace 咧，就即係代表耳針耳環。如果你哋見到呢一個日文咧寫住 earring 咧，咁啊即係代表佢係耳夾嚟嘅。嗱，你睇下後邊。嗱，呢度咧仲有 Standard Products 啦，都係 Daiso 旗下，你哋應該都會好啱行。仲有間 Three Coins Plus 啊，哇，都唔係細間喎，都算幾大喎呢度。呢個放咗喺門口，應該係新出咗一堆嘅卡通人物啊。呢啲我都唔知咩嚟啦，我淨係識小丸子。我想話咧，呢個好似一本書咁啊，但係其實係環保袋嚟㗎。咁你買唔買啊？買。誒，呢度仲有 ABC Mark， 喂，仲有啲鞋特價添喎。我頭先裝咗入邊咧，仲有啲燈籠款喎。哇，啲女裝燈籠 sale 喎，你睇下，9900 yen已經買到嘅喎。呢個 Eon 竟然有望標喎！你又啱行啊 ！Eon Mall 入邊咧，其實係好少有望標，50週年限定款喎，而家有。日本已經開始轉季，你睇下，已經出褸啦。我記得望標隻鎖匙扣好得意㗎，點樣樣㗎？成隻熊咁㗎。係咩？嗯。喂，真係有喎！呢隻熊仔鎖匙扣。有黑色。喂，佢着住件羽絨背心啊！藍色。羽絨背心喺邊度？同埋紅色係喎。喂，特價喎啲衫。咩料啊！我之前買咗呢件背心1100 yen。死啊！之前仲要正價買添。係啊，好平喎！俾次機會。買第二隻色啊！咦？有冇第二隻啊？有綠色啊！冇嚟㗎。日本嘅寵物店咧就係咁噶啦，嗱，你哋成日話想睇下寵物店點樣樣嘛，咁我就冇詳細咁影啦。咁全部格局都係咁噶，嗱，有啲狗帶喺度啊，跟住之後咧前面有啲床啊，而家啲床咧換季咧特價添。喂，竟然喺呢個 Eon 度有 Disney Store 喎！我未見過 Eon Mall 入邊有 Disney Store 嘅喎，已經出咗好多萬聖節嘅公仔啊！喂，我想話而家日本好興呢啲樽喎。呢啲咁嘅花呢碌嘅樽，你睇下，入邊又係俾你放支飲品落去，我嚟保溫。喂，扭咁耐扭唔開嘅，扭咁耐都唔想用啦。喂，呢度連 ball and chain 都有得賣喎，呢個商場真係好多嘢行喎。Patagonia 都有喎。喂，呢間咩店嚟㗎？喂，呢間有釘堂喎 ，APC Department Store 喎，好吸引喎。係咯。呢件釘堂嘅牛仔褸幾靚喎。20900 yen 喎，哦，都係正常呢啲價錢嘅呢個牌子。都幾靚喎。薄薄地喎。係啊，個款幾靚。仲有 Brady 嘅袋喎，咁多靚嘢嘅呢度。仲有 APC 衫喎，跟住仲有個 tote bag 喎，呢個 North Face 都有喎。哇，好多嘢尋寶嘅呢度。呢款鞋咧，平時好少做折嘅喎。喂，而家有7折喎。喂，你好似未行完嘅喎。我仲未行完無印㗎。頭先無印我哋行咗幾耐？差唔多3個鐘。差唔多3個鐘。但我想我仲未行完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掛住拍片又。係啊，跟住之後我哋行完無印之後咧，就過咗嚟呢個關西最大嘅 Eon 度行啦。Yoyo 咧今次係第一次行嘅，咁佢都覺得好大。係咪啊？都好大，都多店行嘅喎。都啊，其實你諗下，你呢個商場有 Loft 啦，有 Plaza 啦，有 Disney Store 啦，仲有咧有 Montbell 啦，有 Sanrio 啦，呢啲牌子好似 Eon未必唔會成日見到有嘅。係啦，同埋係仲要係全部有晒咯，呢度係。同埋咧，佢一層咧都幾大咯，行幾未行完啊！要兜好遠先兜到大半個圈。但係你覺得值唔值得嚟啊？我覺得如果大家係會去無印嘅話咧，咁呢個 Eon我覺得係要值得嚟咯，即係要一日咁樣玩咯。但係如果你特登去過無印嘅話，我覺得就好似爭啲咯。如果咁樣，佢入邊仲有啲姜圓店先至有得賣嘅嘢啦。咁啊，例如有啲舊嘅家私啦，咁當然你哋係未必會買得到啦。咁啊，另外我覺得有二手嗰啲衫啊、袋啊，嗰個係好值得嚟睇。我真係揀咗好耐啊，真係好多款啊！即係如果你哋係中意買呢啲咁嘅袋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就真係要過嚟呢一度先買得到咯，因為出邊無人係唔會有噶嘛。唔會有，真係好特別，我覺得。係啊，
同埋真係我中意嘅款咯。平時咧無印我真係好中意行嘅，而你哋中唔中意行無印咧？你哋會買啲咩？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 follow 埋 Chris to Japan 嘅 IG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呢個醫院竟然有望標喎！你又啱行啊？唔睬人嘅。好眼瞓啊！你呢個南瓜公仔係咪好出名㗎？咩南瓜公仔啊？呢個南瓜公仔嘛，呢度咪南瓜咯。咩南瓜公仔啊？呢個你係咪真係搞笑啊你？